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欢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咧就嚟圣诞节同埋新年咯，好多朋友都问我，究竟呢个新年同埋圣诞节点样去准备一下自己嘅头发好咧？嗱，喺过去嘅时间咧，大家都疫情啊，好少出街整头。咁今年咧，真系真真正正咧，可以除口罩去同身边嘅朋友咧讲多啲祝福语啊，或者参加多啲 party 同 event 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觉得咧，整头发咧都系相当之重要嘅。咁过去嘅日子里边咧，好多时候咧，我哋嘅发尾咧都系唔够修护嘅环境底下咧，去做一啲 perm 或者负离子呢啲咧，都会令到个头发咧系好容易受损嘅。就好似咧，我平时咧，我帮我身边嘅客人朋友咧去完成我呢个发质管理咧，其实系好简单嘅啫，只需要咧佢哋每一次咧嚟到 salon 嘅时候咧，佢哋都系准备好要染头发啦。亦都會咧係預留咗啲時間咧，俾我咧喺染髮過程裏面咧去做一啲修護補充，亦咁咧又做好咗啲修護補充咧，令到一陣間咧染出嚟頭髮咧係更加之順滑啦、順服啦，同埋咧我好多親愛嘅寶寶客户咧，佢哋咧都會跟住我教佢哋翻屋企正確嘅洗頭方法，同埋正確咧用護髮素 treatment 嘅方法，令到個頭髮咧係更加之順滑，打好個底。其實咧一個靚嘅髮質咧就好似咧個皮膚咧做好咗個 foundation。當你個皮膚做好咗，你個粉底液做好咗，其實你上妝咧都會自然會係靚咗嘅。咁咧有一樣嘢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近排咧有個客人啦，佢成日咧都會嚟染頭髮嘅，但係咧發現近排咧佢上嘅顏色咧唔係上到咁足色，換言之係佢上完個顏色係比較深色咗或者實色咗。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呢？左 fine out 右 fine out， 原來佢喺屋企咧換咗洗頭水，而佢嘅洗頭水咧就係一啲比較多一啲油嘅成分，一啲天然嘅油嘅成分，譬如玫瑰油啊、巴巴油啊等等呢啲油，咁樣多咗一啲油嘅成分，令到我哋頭髮嘅鱗狀表層咧就係 block 住咗。咁 block 住咗有啲咩情況？就係、是、你放嘅電髮藥水落去啦，或者你放嘅染髮劑咧，都未必可以達到目標性嘅效果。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，大家喺屋企咧揀洗頭水嘅時候咧都要注意。仲有啲咩想分享啦？仲有近排咧，我咧有一個女仔啦，朋友啦，佢個髮尾咧成日都好短嘅，有時候因為吹唔乾、瞓覺後面打棘啦，第二因為佢嘅工作關係咧，佢舞台劇咧係成日都要黐咪嘅。咩叫黐咪呢？即係有支咪喺呢度咁樣走出嚟，跟住後面咧要用一啲貼喺身體嘅貼紙啦，一啲好似 3M 咁嘅貼紙貼住，每次都係貼住，令到咧佢個髮尾咧係好容易打棘同埋受損。結果咧，咁就去咗做薄髮，咁我發現咧，薄完髮之後咧，佢出到嚟咧，成個效果真係厚咗、豐盛咗。所以如果咧有啲頭髮唔夠厚嘅寶寶咧，都可以話俾我知，我都可以幫你安排咧做一啲人手編織嘅薄髮。咁我發現咧，人手編織嘅薄髮咧，都真係可以幫到咧喺最短嘅時間裏邊咧係加厚咗個頭髮。所以喺聖誕節咧，我覺得髮質管理啦、做靚個 highlight 啦，同埋咧俾自己加厚咗啲頭髮，做一啲薄髮嘅 hair extension 咧，都係一個不二之選，好好嘅選擇。因為你可以最短嘅時間裏邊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改變髮型嘅效果啦。咁至於喺剪頭髮方面咧，我就發現多咗好多 baby 咧係願意去試剪短音。點解呢？因為咧如果剪短冬天啲衫太過大件，覺得好棘、好唔流暢、好唔順，同埋咧隨之從八字流開出現咗之後咧，其實好多人咧都追求緊咧一啲喺呢個 parting 裏邊咧係75%或者係50%嘅 haircut， 就可以將頭髮偷輕咗，見到少少眉形，又見到少少眼妝嘅一啲刘海嘅剪法。與此同時，你再配翻啲 warm 啲嘅 tone 啦，因為而家咧顏色咧嘅調配咧，我哋幫朋友啊、客人咧去開 color 咧，我哋再唔係淨係得一隻色，我哋開嘅 formula 裏邊咧係會加咗幾種唔同嘅色，譬如你需要蓋白頭髮多啲嘅，我哋咧放嘅顏色咧會係近白頭髮配方係佔70%，跟住然之後我哋再去喺 on top 裏邊係加啲，譬如係帶奶茶色啊、帶灰色啊、帶霧色啊、帶粉色啊、帶卡其色啊、帶香檳色、粉紫色啊、lavender 等等呢啲色，我哋都必須要係要知道究竟你要蓋白頭髮配方係個比例係佔幾多，又或者你出到嚟嘅 result 你係需要一個
淺色啲、粉霧啲嘅感覺啊？定還是你係想凝聚到個髮量係厚身啲、光澤度高啲？咁我哋就會將顏色嘅濃度咧調到比較高啲、濃啲、厚啲，令到出到嚟嘅頭髮咧又有彈力，個質量咧又可以咧做到更加之上滑。其實髮質管理咧係好多時候都係環環相扣嘅，所以咧最緊要咧第一喺屋企揀啱洗頭水，用啱自己洗頭嘅方法，然之後咧。染髮的配方都要到位咯，咁我覺得呢啲嘢全部加埋嘅時候咧，咁你嘅髮質咧自自然咧就唔會差，同埋定時定候記住去翻專業嘅手袋裏邊做翻一啲 hair treatment， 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希望呢個聖誕節同埋新年咧，你都有一個不一樣嘅髮型可以俾到自己，就係、是、記住早啲嚟預約啦，因為嚟緊嘅 appointment 咧都會比較敷嘅。咁希望咧今個新年咧可以幫你做一個最靚嘅髮型，迎接2024更加多好事情發生啊！多謝各位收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傾下偈啦，拜拜。